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龍珠嘅頻道。今日繼續同大家玩呢隻龍珠爆裂激戰嘅日版。咁啊，正如上一條片咁講呢，我哋今日呢就會嚟抽一抽呢一個嘅Heroes Pool 嘅，因為呢，我想呢呢一個嘅超三杜拉格斯呢，咁啊可以有個突破啦，咁啊嚟做我哋嘅混血殺亞人隊嘅一個強大嘅肉盾啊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都希望呢可以中得到啊，咁加上佢10年呢必中一隻嘅時候呢，希望我哋可以中得到。咁啊，廢話少講，即刻嚟抽啦！咁啊，唔知大家抽成點呢？咁就希望我哋可以中得到啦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必中一隻嘅，咁所以呢，就算有咩確定演出呢，其實都冇乜特別㗎啦。好，俾特嘅啫，唔係你啦。哇！又係六叔啊！啊！我上一次又係中呢個六叔。啊！唔煩啊！哇！哇！哇！呢一抽好犀利喎，cap 個圖先。係唔中杜拉格斯喎，黐線喎，讀心讀到咁樣咩？好，咁啊嚟多個啦嚇，咁啊咁我100石㗎啦嚇，睇下我哋會中到啲乜嘢啦。哇，仲未有一隻沙牛啊，好驚啊！都係未有啊！哇，唔通即係最後嗰隻先係？死啦！我覺得會唔中喎。都唔係喎。啊！好驚啊！啊！邪念 baby 啊，我都估到係呢隻㗎啦。唉，咁啊，咁即係要諗諗究竟應唔應該繼續抽。大家俾啲時間我諗下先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就留個 like 啦。咁希望你哋可以喺下邊留下言啊，講下啦。咁啊，唉，真係讀心神探 Bandai 真係。我再諗下睇下抽唔抽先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